多隻貓啊，黃生？呢個大廈平台。係啊，六隻，不過嗰隻大到唔知走咗邊度。你哦。好。呢度啲貓喺度幾耐啊？呢度貓啊，一年到啦。1年到啊？哦，喺後面嗰度，喺後面嗰度，嗰個位。佢哋幾歲到啊？幾歲到啊？真係唔知喎。哦，日日有人餵㗎係咪啊？朝朝話冇餵，不過而家又話想唔餵添，我啲驚。哎呀，唔餵唔得喎。佢哋好肚餓咧。全部都係一家人嚟嘅係嘛？都係一個家族㗎啦，一個係嚟㗎。喺邊度嚟嘅啲貓？初初唔知喎，我哋做咗2年啫喎。哦。你好。阿婆又話唔餵啦，咁要快啲做絕育啦。4樓師阿婆又話個仔唔俾錢佢，又話唔餵啦，好唔係。咁搞笑。哦。嗰隻大佬又俾人話咗。揾啲人幫下手，俾啲糧餵咯，係咯。你好。咪越生越多，好啦。有一隻做咗絕育啊？邊隻做咗絕育啊？你？我拎得耐㗎嗰隻啱啱。哦，嗰隻 OK，嗰隻喺邊度做絕育啊？唔知喎，隔離路水線邊個？好啦，我哋希望一次過捉晒啦嚇。